2022年 MCE 第39條啲説告啦 ，solve 一啲 rules of graph 嘅問題啦。嗱，通常考試咧，通常有 sin cosine 嘅，咁咧今年咧考翻 tangent 喎。咁同學咧，所以咧你都係要做 online 嘅 student，所以都係要識噶啦。OK， 嗱咁首先條題目咧就話 theta 個角度咧係90至270度。嗱，記得啊，呢啲好重要噶。咁啊有答案咧會冇咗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佢問你呢條式入邊有幾多 roots 喎？嗱，咁你都係要計噶啦。你都係計嘅時候，咁咧。tangent 嗱 sin cosine tangent 咧，其實有啲方法嘅，唔明嘅同學睇翻樓下教學片啦。咁純粹呢條嚟講咧，咁因為咧你呢條咧將呢個調翻過嚟咧，其實 solve 咗佢啦，即係等於摩爾包 equation 你咧個 tangent 做 u 咁樣咯，即係 u 3次減 2u 等於0咁樣咯，跟住 solve 呢條式咯。不過而家係 tangent 啫。嗱，所以簡單啲咧，我哋 formula 01嗰啲都唔好搞啦，我哋做 factorization 嘅時候咧，咁啊拉個 tangent 出嚟啦，拉一個 tangent 出嚟呢個3次，拉一個就有2次，所以2次方。咁呢個俾人拉咗出嚟得翻個2啊，咁兩嚿嘢乘埋等於0，咁咧就各自等於0啦。所以咧 tangent theta 等於0就係第一嚿，跟住咧呢嚿咧等於0咧就係第二嚿。咁咧咁 tangent 2次方減2等於0，即係 tangent 2次等於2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呢個2次方拉過去變開方。喂，不過順帶一提啊，你 x 2次等於一個數，譬如等於2，x 咧係咪等於開方2啊？錯，係正負都得啊。你正負2次方圓都係等於正數噶嘛。所以咧你2次方對過對面要加正負，即係2次方對過對面要加一正一負。OK， 好啦，咁咧通常呢圖咧你一定好熟讀個圖像嘅。嗱 sin cosine tangent 啦，咁而家呢個 x y s 收檔 sin 咧就係咁樣噶嘛。cosine 咧就係咁樣噶嘛，要熟啊！咁點記上堂會教噶啦，咁 Beyond Math 同學好易記嘅其實呢啲。咁跟住做 tangent 好少同學會識嘅，或者唔係好少同學識嘅，考試好少出咯，同學都會識嘅。咁咧佢嘅特性咧就係0至90度咧，佢就係咁樣懟上嚟嘅，但係又唔揩呢條式嘅喎，呢條線嘅喎。跟住咧第二部分90度至270度咧，咁咧就係咁樣嘅。跟住咧嗰270度咧就係咁樣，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咧。佢每180度咧，係一個 cycle 嚟嘅，係啦。佢每180度係一個所謂嘅 period 啦。咁 sin cosine 咧就係360度嘅。咁即係咧而家咧條題目咧，佢話咁即係呢幅圖就係 tangent 啦。咁樣嗱，咁如果冇任何限制嘅話 ，tangent 等於0嘅話，咁咧就有3個答案嘅，一個、兩個、3個。0上面 tangent 等於開方2嘅話，正開方2嘅話咧。呢度咧就有2個 roots 嘅，咁等於負開方2嘅話咧，呢度咧就有1、2、2 roots 嘅。如果0至360度，咁有咁多個啦，一圓圈咗都有8個啦。咁嗱，有一條題目話，淨係要90至270度 ，OK， 淨係90至270度幫緊你啦，收到你啦，即係0至90嗰啲拜拜，270打後嗰啲拜拜。咁咧淨係得呢一橛啫，呢一橛紫色。開方2嘅話咧，等於開方2嘅時候咧 tangent 都有開方2嘅時候得一個答案。你唔知呢個幾多，其實你可以計嘅，但係佢問你係幾多個答案啫嘛，你咪知呢個相交點一個答案咯。唔明嘅同學留意翻下面教學片啦，會有講嘅。tangent 等於負開方2嘅時候，呢度一個答案咯。因為而家我哋淨係考慮0至90啊嘛，即係就係呢橛啊嘛。唔係 sorry， 90至270講錯咗，我哋淨係考慮90至270啊嘛，就係呢橛啊嘛。咁紫色一個答案啦，粉紅色一個答案啦，咁最後。等於0嘅時候，即係呢度本身有3個答案，不過我而家淨係要呢一橛，淨係要呢一橛咧，即係咧得180度呢個答案，所以一個答案、兩個答案、3個答案，所以答案咧就係3個答案啦。嗱，同學記得睇個 range 啊，好緊要啊呢啲，唔記得同學睇翻教學片啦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 操守細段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靠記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高呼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在廢水。